嗱，上一集嘅片尾嗰度咧就影咗一個 Park Home Site 俾大家睇下嘅，咁我相信好多香港人咧都係唔知道究竟乜嘢係 Park Home Site，因為我覺得咁多類型嘅物業，即係例如 freehold 啊、leasehold 啊、apartment 啊、house 啊同埋 bungalow 呢一啲之類咧，Park Home 應該係香港人最少接觸嘅一種物業嚟嘅。咁究竟 Park Home 係乜鬼嘢嚟嘅咧？點解佢可以零零舍舍有一笪地，好似一條村咁樣，淨係俾你擺 Park Home 咧？嗱，咁首先喺理解乜嘢係 Park Home 之前咧，先要有一個 concept， 就係最基本嘅知道咧，物業係有分 freehold 同埋 leasehold 嘅分別嘅。咁 freehold 物業係乜嘢啊？嗱，呢一個 Park Home 咧，主要都係為一啲退休人士而設計啊，咁所以都係圍繞翻退休人士類型嘅物業嚟到講，就有 retirement home 同埋 bungalow 呢啲嘢啦。bungalow 就係 freehold 咯，你買咗之後，你擁有個物業，亦都擁有嗰笪物業嘅地。如果你買 apartment 嘅話咧，咁就唔理係乜嘢類型嘅 apartment， 總之如果喺同一笪地上面有多過兩個物業上下對嘅話咧，嗰啲就一定係 leasehold 噶啦。咁 leasehold 啦，就即係你唔擁有笪地，亦都唔擁有嗰個物業嘅業權。簡單啲嚟講咧，即係話你就算買咗之後咧，都係租俾你，不過個租期係極長，係幾百年咁樣講嘅啫。咁究竟呢個 Park Home 又係點樣咧？嗱，Park Home 佢好搞笑嘅。佢既不屬於 freehold， 亦不屬於 leasehold， 而且你購買嘅時候咧，你係唔需要請律師同埋測量師。當然啦，如果你想保障啲嘅話，你仍然係可以請律師同埋測量師嘅。但係買 Park Home 咧，佢可以話係唯一一種物業，唔強制性要求你有律師同埋測量師嘅。咁既然佢唔係屬於 freehold 同埋 leasehold 啦，佢係屬於乜嘢咧？嗱，首先你買咗個 Park Home 之後咧，你係對嗰個物業有擁有權，但係你笪地咧就冇擁有權，咁就係完全係夾咗喺中間嘅喎。因為你買 freehold 就係你買咗層樓，亦都買埋笪地噶嘛。你買 leasehold 咧就簡單啲嚟講，你乜都冇，淨係純粹個物業咧喺你個名俾你用，可能幾百年咁樣嘅啫。而 Park Home 就係你個物業擁有權，但係你對笪地冇擁有權，咁即係代表啲乜嘢咧？話明係 Park Home 啊嘛，咁即係話你係擺一嚿嘢喺佢個地上面 park 咗喺度嘅啫。咁就好似美國嗰啲大型嘅 RV 咁樣啦，一間好大嘅屋，但其實係一架車嚟嘅。咁你去到每一個場地咧，你都要俾場地費咁嘅意思。冇錯啦， Park Home 咧係需要俾場地費嘅。咁但係佢其實呢一個風險就冇 apartment 咁高喎。點解咧？嗱。冇錯 Park Home Site 咧多數都係俾退休人士用噶啦，但係佢就冇呢個年齡限制，即係例如你買 retirement home 咁樣咧，同埋你買某類型物業咧係要有年齡限制，即係譬如你一定要過咗55歲或者60歲，並且你唔可以攞嚟放租呢一啲咁嘅條款。但係 Park Home Site 咧就冇嘅嚇，即係簡單嚟講，你買咗之後咧，你嬲地你係可以放租出去，而且冇年齡限制嘅，你有錢就得㗎啦。咁先同大家講一講佢壞處先啦，好冇？先苦後甜啊嘛。嗱，佢個壞處就係當然啦，要俾 pitch fee 啦。咁但係佢唔會好似 apartment 嗰啲咁樣無限升噶嘛。你個 pitch fee 講緊都係百零磅一個月，你貴極有限，佢升極都有限嘅。但係你唔似得一啲 retirement home 咁樣。嗱，我上幾集咧講過一個 retirement home 咧，嗰一個一房嘅 retirement home 咧，管理費係高達3600磅一年。冇錯，係3600磅一年啊！嚇，點解會咁貴咧？喂，咁大佬人哋又有24小時 concierge， 跟住又有圖書館，跟住又有洗衣房，跟住又有公共 area 俾嗰啲退休人士可以聚埋一齊飲杯茶咁樣。咁你咁多設施嘅管理費梗係貴啦，並且係無限升嘅喎。咁但係咯，呢一個 pitch fee 啊嚇 Park Home 啊嚇，即係嗰個場地費咧，就唔會話升得好離譜嘅，而且你俾嗰個 pitch fee 咧。佢係包咗你一定量嘅水電嘅。咁另外就第二個缺點係咩啊？第二個缺點就係你唔好以為你對個物業嘅擁有權咧，你就可以做佢改動嘅喎。唔好意思，唔得，你唔可以做 extension， 你亦都唔可以做 loft conversion 啊嚇。冇錯，你個物業係擁有權，但係你對笪地咧係冇擁有權，咁所以你都係唔可以做呢啲嘅。咁但係Park Home 有個特性就係話咧。佢可能你覺得去到一個 site， 佢每間 Park Home 都唔同 layout， 但其實佢哋全部嘅尺寸咧都係一樣嘅。咁即係話啦，其實你買咗之後你可以改間隔，但係你唔可以做 extension 或者有 conservatory 呢一啲咁嘅嘢啊嚇。咁另外啦。呢一個我相信都係小事嚟嘅啫，因為好老實講啊，佢個 target audience 都係一啲退咗休嘅人士。咁你退咗休啦，你都唔會搞咁多嘢噶啦，係咪先？即係佢哋個 idea 就係咁樣啊嚇。咁第三個缺點係啲乜嘢咧？嗱。
第三個缺點，我相信可能亦都係最多人 care 嘅地方，就係個購買方式啊。嗱，頭先講到咧，你唔係強制一定要有律師同埋測量師咧就可以買呢個物業噶啦。咁究竟邊個 handle 成個 sales 咧？就係個 site manager。冇錯，每一個 park home 咧，佢都係有一個 site 嘅，佢唔會無端白事喺條大街咧有棟物業出嚟咧會有一個 park home 嘅，唔會嘅。喺大街見到嗰啲咧，一係 freehold，一係 leasehold。你見到如果係平房嗰啲咧就叫 bungalow。park home 係一定有一個專用嘅 site 嘅。而每一個 site 咧都係會有一個 site office 嗰度咧，入面可能有位男士或者女士咧去到幫嗰啲 resident 解決呢啲問題，而嗰一個人咧亦都係 handle 成個 sales 嘅，係唔需要律師嘅。咁但係佢個購買方式有樣嘢喎，就係你唔可以用 mortgage。因為冇銀行 lender 係會借錢去到俾你買 park home，你一定要係 cash buy。咁但係佢呢個 cash buy 唔一樣喎。嗱，好多時候啊以一個地產中介嚟到同你哋講咧，如果一個物業只能夠 cash buy 嘅話咧，佢係一定會貶值，而且貶得好犀利。咁但係 park home 佢唔一樣，因為 park home 佢係屬於一個剛性需求嚟噶嘛。冇錯，你的而且確係唔可以用 mortgage，淨係可以 cash buy。咁但係 park home 佢嗰個貶值咧，冇我想象中咁快，甚至可以講話係保值喎。嗱，你買新嗰啲咁係咪？如果你係買新嗰啲嘅話咧，咁梗係一買即刻貶值㗎啦。你而家買新屋全部都即刻貶值㗎啦，係咪先？Park home 亦都一樣。而家現時即係 Nottingham 嚟講係得一 site 嘅啫，就係我上次拍片嗰一度。咁你買新嘅話咧就要220。咁但係咯，上一條片亦都講咗咯，喺嗰一個 site 同一個 size 唔同間隔同埋裝修咧，最平嘅 park home 係可以去到11萬英鎊，即係110萬港紙。咁睇翻個銷售記錄咧，佢同5年前、6年前、7年前、8年前、10年前嘅價咧，都係百零萬左右。咁即係話啦，因為佢係屬於一個剛性需求，佢唔會升值，但係亦都唔會貶值，貶得好犀利。你唯一貶值嘅可能就係你個 condition 個裝修太差，咁就會貶值啦。但係如果你話你好靚裝修嘅，你嗰個 park home，咁相對嚟講，甚至有可能仲俾你賺翻幾千喎。咁好啦，第四個缺點第四個缺點咧，其實都係同錢有關嘅，就係喺你未來如果需要銷售呢一個 park home 嘅話咧，你有可能係需要將10% 嘅銷售價格俾咗嗰個 site 嚟到營運嘅。冇錯，呢個係一個好不明文嘅條款。唔係個個 park home site 都有，但最起碼我知道嘅咧，喺 Nottingham 咧係真係有啲 park home site 咧係會要求你，如果你未來銷售嘅話咧，係需要將10% 嚟到俾呢一個park home site，甚至有啲 park home site 可能會要求可能15% 或者20%亦都有嘅。咁唔理你係咩方式銷售即係你有個 retirement home 咧喺你 Nottingham 咧，都會要求你未來銷售嘅時候將10% 嘅售價俾咗個發展商或者係管理公司嘅。咁唔一定係盈利總之你賣出幾多，就算蝕錢都好咧，你都係要俾10% 佢，亦都唔理你就算係二手銷售或者係用遺產嘅方式銷售嚟到傳俾你下一代都好咧，都係要俾嘅。咁另外最後一個壞處啦，當然啦，其實唔係淨止咁少缺點嘅，只不過我講呢啲缺點出嚟係認為大家比較 care 啲嘅一個缺點啦。咁最後一個缺點佢係乜嘢咧？就係佢嗰個你普通嗰啲水電煤嘅問題嗱，而家咧好少 park home site 係會有 gas 俾你用嘅，即係講緊舊式啲因為你如果想用 gas 嘅話，好多人都係買咗之後咧，跟住自己駁條喉，然之後每個禮拜揾人過嚟換個煤氣筒咁樣，即係好似香港舊陣時啲 apartment 咁樣啦。咁而家新式啲嗰啲咧就有埋一個 gas 嘅 system 咧，你淨係需要每個星期你可能換個 gas tank 嚟到換一罐石油氣咁樣嘅啫。舊式嗰啲咧基本上係冇嘅，而且仲大鑊啲嘅係咩咧？嗱，舊式啲嗰啲 park home 咧，你係需要每個禮拜揾人過嚟抽走你嗰啲屎尿屁嘅。冇錯，佢係有一個 tank 可能擺正喺間隔離，又或者收埋咗喺地下，邊樣都好啦。總之因為佢唔係傳統建築嘅物業嘛，佢係就咁一個建築物，即係好似你砌完一嚿 Lego 咁樣就咁擺咗喺地下，而唔係真係好似有地基駁晒水電煤跟住起一間屋咁樣。咁所以啦，你好多時候如果你買嗰啲 park home 係舊嗰啲咧，就會有呢樣嘢出現，即係有個 tank 喺底，然之後你嗰啲排泄物全部都係裝喺個 tank 度。咁幾時滿咗，你咪幾時揾人嚟抽走佢咯。嗱，
Park Home Site 咧，你俾嗰個 pitch fee 場地費咧，係一定唔包呢樣嘢，因為個成本太高啦。佢包你少少水同埋電嘅啫。咁新式啲嗰啲 Park Home 咧，就當然先進好多啦，有埋一個 Central Waste Disposal， 就好似你買一層樓咁樣咧，你沖咗佢咁就 OK 噶啦，你唔使每個禮拜揾人嚟吸嘅。咁講咗咁多個壞處之後，點解仲會有人去買 Park Home 嘅咧？嗱，冇錯，佢嘅壞處係聽落好多，但其實你住落咗之後，你就會發現其實都唔係啲咩大問題嚟嘅啫。Park Home 佢嘅好處咧係有幾樣，冇壞處咁多，但係其實都已經足夠佢成為英國好多上咗年紀嘅人一個好中意購買嘅一類型物業啦。嗱，首先你如果退咗休之後咧，有好多選擇可以揀嘅，你繼續住喺你間屋又得。咁但係如果你個膝頭哥痛行唔到嘅話，你就要買一啲平嘅啦，係嘛？咁就俾你揀就係bungalow 啦、retirement home 啦，又或者係呢一啲咁嘅 Park Home 嘅。嗱，相對個分別係乜嘢咧？嗱，你買一個 bungalow 個成本就高啊嚇。你個入場門檻比較高啊，因為佢始終係 freehold 物業啊嘛，咁所以如果買 bungalow 就貴，而如果你買 retirement home 嘅話咧，嗱，冇錯係平啊，但係佢個管理費同埋個 maintenance cost 太高啊，你喐啲都話千幾2000磅嘅係嘛，咁你點頂啊？仲未計你水電煤同埋 council tax 喎，咁好啦，如果撇除呢兩樣買，咁你咪買 Park Home 咯。係嘛？Park Home 又平，而且佢又係有一個花園圍住間屋，你係真係覺得你自己係住緊一個 bungalow，只不過個性質唔一樣嘅啫。但係其實如果你係住 Park Home 嘅話咧，同住 bungalow 係完全冇分別，甚至係更加好嘅添。點解咧？嗱，Park Home 佢最大一個優勢啊嚇，唔係在於啲乜嘢佢咩間隔啊，乜鬼嘢 size 啊，乜鬼嘢價錢啊，乜鬼嘢水電煤嗰啲 cost 啊，唔係 Park Home 佢最受歡迎嘅一個原因係因為佢個 community。OK， 點解個 community 咧？嗱，Park Home 係一定要喺個 site 嗰度嘅，你唔會無端端白事喺一大堆 freehold 嘅物業咧，喺條街嗰度見到有個 Park Home， 係唔會出現呢啲情況嘅。OK， 咁所以啦。買得 Park Home 個 site 嘅話，通常都係一班退咗休嘅人士咧，喺同一個地方上面咧，嗰度住嘅。咁所以相對嚟講，嗰個民風啊，你嗰啲鄰居個質素咧，通常唔會差到去邊。就好似你揸架車去露營咁樣，你有一個地方有一個 park site 咧，係俾你成班友一齊玩嘅。嗱，Park Home 最大優點就係呢樣嘢嚇，因為其實啊嚇，我發現啊嚇，英國人佢哋係對 retirement home 呢一個詞語係好敏感嘅。點解話好敏感咧？因為佢哋覺得住入咗 retirement home 之後咧，就有一啲好 negative 嘅 comment 啊，明唔明啊？即係例如話，哦，你住 retirement home 㗎，哦，即係呢一種感覺，大家明唔明啊？咁所以咧，佢哋就唔中意同人講話我住 retirement home 嘅。咁但係佢哋的而且確係上咗年紀，咁可能膝頭哥唔舒服，咁行唔到樓梯咧，佢哋就會買呢一啲 Park Home。成個 community 係非常之正，你如果有機會去一個 Park Home site 嘅話咧，你或者如果有機會住喺嗰度嘅話咧，其實你係會 feel 到嗰度嘅民風啊，嗰度個 community 嗰個感覺係真係非常之強，呢個係最大嘅優勢。咁另外佢第二個優點係咩啊？佢遠離煩囂啊！因為嗰啲 site 咧通常都係啲九唔搭八嘅地方噶嘛，咁所以咪遠離煩囂咪夠靜咯。咁但係當然啦，呢個係有一個缺點嘅，可能對香港人就係，因為好多香港人都唔揸車嘅啊，咁所以如果住呢啲 Park Home site 嘅話咧，係一定會有交通上嘅唔方便嗱。而我上一集講 NG6嗰個 Park Home site 咧，佢有冇交通工具可以去到咧？嗱，佢係有交通工具可以去到嘅，但係佢同好多 Park Home site 一樣啊嚇，一個禮拜可能得幾班嘅啫。嗱，就以我上個禮拜去嗰個 Park Home site 嚟講咧，佢一個禮拜只係有3日係會有巴士出去市中心嘅啫，而且每日係得3班車嘅啫。朝頭早9點、12點同埋晏晝4點嘅啫。咁你即係話咯，如果你想買餸啊，你又唔揸車嘅話咧，你係唯一一個禮拜得3日係可以出去，並且你一定要喺4點之前上到嗰一班巴士翻去個 Park Home site。咁好多 Park Home site 咧，都一定係會有交通工具㗎啦，因為你始終你有俾個場地費咧，嗰啲發展會整翻啲好簡單嘅交通工具嘅啫。咁但係會唔會話好密班次咧？我咁講係一定唔會。咁所以如果唔揸車嘅話咧，就真係要考慮呢一點。咁第三個優點啦，第三個優點我覺得係對我嚟講，我會覺得擺喺 top one 嘅地方就係佢個安全係數啊。即係喺香港住開嗰啲人咧，佢哋都會知道咧，你棟 apartment 會有看更，會有 secure 啊，或者你再有錢啲嘅話咧，你想入嗰個範圍，你都要有 secure，跟住先至再入嗰個 building 啊嘛。咁但係英國就唔一樣嘅，
英國就好少呢啲嘢嘅嚇，你買 apartment 又好，你買 house 又好咧，佢唔會特登喺個正門前面有個24小時 secure 真係幫你睇住，而 Park Home Site 就做到呢一樣嘢啦。我片頭講過咧，每一個 Park Home Site 咧，佢都會有一個 site office，入面有條友咧去到處理啲日常事務嘅。嗰個 office 通常都會喺成個 Park Home Site Development 正門嗰度，一入到去就見到噶啦。咁所以其實成個 town 啊嚇，我叫佢做 town 啦，其實係一條小村，一大笪爛地，不過起咗好多 Park Home 嘅啫，都會有呢一啲咁嘅間接性嘅 secure 啦。佢會唔會話巡邏咧？嗱，佢唔會巡邏。咁但係而家比較新啲嘅 Park Home Site 咧，開始喺啲街燈度會裝 security camera，而且通常好多 Park Home Site 咧都只係得一條路係可以入到去嗰個 development 嘅啫，而你入到去之後，即刻就會見到個 site office，咁相對嚟講咧，亦都係會安全啲嘅。咁而且呢一啲 site 咧，佢係一定會有一道閘擋住，你唔理佢係鐵閘又好、膠嘅閘又好，或者就咁一條欄杆都好，即係最起碼佢會有啲嘢頂住架車入去先。嗱，綜合咗咁多個缺點同埋優點喺埋一齊之後啦，你問我 Park Home 值唔值得買咧？嗱，如果你唔想嘥咁多錢買一個 freehold 嘅 bungalow 嘅話咧，咁你買 Park Home 係你嘅首選㗎啦。點解唔會係 retirement home 咧？因為 retirement home 你買完之後仲有好多管理費 click card 要俾啊嘛。但係你買嗰個 Park Home，你淨係俾個場地費，跟住水電煤同埋 council tax，跟住就冇㗎啦。你買一個 retirement home，佢係管理公司嚟㗎嘛，因為佢嚴格上嚟講係一個 apartment，只不過係有年齡限制嘅 apartment，即係簡單啲咁樣講。咁既然佢係 apartment，個管理公司即係話，佢有無限嘅權力去到加你嗰個 maintenance cost 嗰個 service charge 即係管理費啦，但係你個場地費即係 Park Home 唔一樣喎，真係加極都係10零20磅嘅啫喎，唔會話加到黐線2、3千磅一年咁樣，唔會有可能。咁而且佢最重要一點啊，最重要一點就係 Park Home 其實佢同普通住 freehold bungalow 係完全冇分別，只不過佢唔會升值，唔會升值得好勁咁樣解嘅啫。佢係有花園嘅，你要記住 Park Home 咧係有花園嘅喎。你買嘅每一個 Park Home 咧係會有 outdoor space 嘅喎。你買 retirement home 係唔會有 outdoor space 噶嘛，除非你買底層嗰啲。咁另外仲有咩啊？個 size 咯，係嘛？我唔信你會揾到一個 retirement home 係大得過一個 Park Home，並且同佢價格差唔多。即係你諗下。我條片都睇咗嗰個 Park Home 咧，佢同 house 係一樣 size 嘅，根本你唔會揾到有個 apartment 係真係大得過一個 Park Home 嘅咯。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啦，喺咁多種專為老人家而設嘅物業當中，個性價比比較高嘅係邊個咧？嗱，其實應該係會係 Park Home 嘅。咁但係佢唔會升值，咁我唔知香港人點諗啦。但如果單從以性價比呢一個觀念嚟去睇嘅話咧，其實 Park Home 真係最高嘅。因為佢入場門檻低，個 maintenance cost 又唔會話好高，而且佢係真係同住普通 freehold 係完全冇分別。咁所以我覺得，若果大家未來可能真係有需要嘅話咧，除咗 bungalow 同埋 retirement home 之外咧，可以搜尋下一啲 Park Home 嘅 site 嘅。